食血壓藥啊，過後啦有副作用啊，會乾咳啊，會點樣好啊？首先我哋要理解啊，今日你嘅血壓高係唔係真係血壓高呢？所以呢個喺我嘅平台周不時幫家人們分享，今日你嘅唔舒服，譬如講你出現嘅頭暈頭痛啦、手腳麻痹啦、夜晚唔瞓得啦，你去揾醫生，醫生睇咗啊，佢講你係血壓高，食咗血壓高嘅藥呢，哇，你嘅頭暈頭痛冇咗，手腳麻痹改善咗，頸部唔舒服呢 good。所以你今日嘅血壓高係咪呢個血壓高病呢？今日醫生講你係血壓高，俾你食藥，你血壓係低到喎，不過你一直咳哦，或者係頭暈唔舒服喎，你嘅藥啱唔啱？所以你應該係揾翻你嘅醫生。血壓高啊係一個數據，係咪真係病？好多人啊會覺得啊血壓好高啊，我要食藥，食咗藥你產生嘅唔舒服。你係咪應該揾翻醫生呢？應該係嘅，因為我哋係一個負責嘅醫生同埋醫師，就好似我嘅病人，我周不時幫佢講啊，你睇咗症有咩唔舒服聯絡我哋會教你減量或者教你方法，所以目的係咩？幫到你家人們，唔好俾病嚇親你。